其實每一個學生都係好出色嘅，不過喺成長過程裏邊咧，佢哋會往往遇到問題。喺教育上邊，我哋所知為難點。腦科學俾我哋睇到小朋友嘅難點喺邊度，最重要係我哋點樣去處理。簡單嚟講， BBL 係令到出色嘅同學更加出色。咁我係1A班梁曉琳個家長，佢 check 咗之後咧，就係話左腦同右腦咧，即係個協調性就唔係咁高嘅。咁我覺得係講中晒嘅。例如佢成日都好論盡啦，行下揸住支水又會跌落地下，隻手指控制唔到咁樣嘅。check 咗知道咗，哦，原來佢都唔想嘅，變咗就體諒咗佢呢樣嘢咯，唔係好似以前咁樣係咁轟炸佢，從細開始幫佢慢慢去調整，所以其實呢樣嘢真係非常之好，咁佢又會開心啲咯，就覺得唉，原來都有人了解佢嘅咁樣咯，所以好多謝學校啊，有呢個咁嘅機會。我係2C班施景祥嘅媽媽，佢其實個人都比較好急嘅，都好多時同佢會有好多拗撬，就係因為佢個性格好火爆。一入學嗰陣時咧，原來每個小朋友都有機會做呢樣嘢，學校都好好啦，解釋翻即係睇咗做完一段時間之後，佢嗰個情況點樣，覺得哇好神奇啊！佢講嗰啲嘢咧係完全好似佢見咗我個仔好多年咁樣，因為無論喺性格啊、日常個情況啊，憑一啲 data 已經可以描述得好仔細啊！咁所以我就覺得哇，原來呢樣嘢咁神奇啊！我日常究竟我會做啲咩嘢，或者甚至乎喺飲食方面可以點樣去安排令到佢會有改善，其實都有分別嘅。因為我發覺咧，佢個人冇咁急啊，其實佢情緒好咗，佢同人哋相處亦都會容易咗。咁我覺得呢個係即係對於佢無論喺即係而家學校將來做嘢，當然一定係好大嘅幫助嚟嘅。咁我就係5A班葉純欣個媽媽。咁由於佢本身個人咧個性格咧都係比較被動啲嘅，所以咧佢就對自己非常之冇信心嘅，唔夠膽去表達自己。佢有同我提過上堂咧會有一啲拍手啊，即係總之有啲安排同我哋嗰個年代讀書有啲唔同嘅。咁啊初初我都唔知係咩嚟嘅，咁後來經過學校呢方面就知道咗呢度係一啲即係腦科學嘅訓練俾佢哋啦，慢慢感覺到佢個信心係增強咗嘅，即係喺學習方面就冇以前咁負面得咁嚴重啦。佢係主動咗，見到佢咧好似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啦，知道應該要點做啦。即係慶幸真係明莊有呢一種嘅唔同傳統嘅嗰啲學習嘅體驗。咁呢樣嘢係我相信真係好幫到佢喺呢一方面性格嘅弱點啦，可以令到佢喺呢方面有進步。咁所以呢個係非常明顯嘅變化嚟嘅，真係。